hazy days, my hands in the days. Each day spent like a fireplace, but hope flickers in these darkest days. I missed it all in these darkened ways. My hand, we held it down, we held it down, held it down. My hand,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Never wanna jerk me, fortune will protect me. Best looking at me, back in the ugly to see. 準備靠近尖沙咀天星碼頭嘅時候，懷疑因為機件故障失去動力，喺無法控制方向之下，之後撞向碼。先生，咩事啊？200米外嘅海雲大廈。我個女楊星耀喺咪度？佢幾時入院㗎？佢尋日至入院嘅。我幫你 check 下。唔該。昨日本港舉辦第7屆慈善嘉年華活動。楊星耀冇呢個小朋友喺度喎。8位世界知名慈善家，包括太平紳士桑達士爵士。唔該你，小姐有冇1蚊啊？冇呢個人啊！佩傑，星耀！乜你係咪傻㗎？有冇玩添啦你？
做咩轉馬房啊？錢多啲咯，唔通我興趣咩？嗱，一鑊咧就5000，不過就我7你3。哇！你水數好深下喎。有啲客好疏爽㗎，貼士你自己袋晒，我唔抽你㗎。真定假？咦啱有客喎，可以即刻埋位喎。咩人嚟㗎？阿 Sir 啊。嚇？教書嘅斯文人啱唔啱啊？好啊，我要收咗訂先。冇呢個規矩喎。咁我點知你會唔會走我數啊？收咗錢穩陣啲。咁鬼麻煩㗎你！師兄啊，以前呢度有間酒廊叫麗都，知唔知搬咗喺邊？麗都冇咗好耐咯喎。唔該晒，警察，而家懷疑你。警察，警察，咪喐！查牌，身份證，唔該。警察查牌，身份證。身份證嘈啊！叫啲身份證出嚟啊！會走你好耐嘅，身份證入嚟。麻煩大家合作啲身份證。幫我 hold 住個飯。合作啲啊！身份證。小姐，唔好意思啊，請問你嚟呢度做咩？唔係啊嘛？警察，你走唔甩㗎啦。喂，唔關事㗎嗱，頭先單嘢唔關我事㗎。喂喂喂！喂嗱，係咪？邊個還拖啊？我哋有事。咪喐！起手！帶佢翻去。Yes sir。做咩？叫雞啊？你係馬夫定嫖客？點啊？你唔講嘢，係咪要請律師啊？阿成，張 Sir， 知佢點啊？冇事。呢條友啊，乜都唔肯講啊！佢冇手機，冇證件，淨係得部 call 機同一把瑞士刀。call 機咩年代啊？黑面友啊？把刀有血嘅，點解把刀有血？喂，聾咗啊？出句聲啊！俾張證我睇下。你想做咩啊？俾張證我睇下。你想睇啊？睇下。揾粒大粒啲嘅同我講。點啊，家傑？劉 Sir，佢哋啱啱吹雞，話陣間帶我去爭鬥啊！一齊小心啊！佢哋開始俾我埋台，應該冇私我嘅，再聯啊！好。劉 Sir， 劉 Sir， 點啊？你話咩料啊？佢死都要話見佢大粒啲嘅喎。有咩事揾我啊？
維圖，你咪連我都唔認得啊嘛？唔係嘛？係啊，冇可能。其實唔見咗廿幾年，唔會突然間喺度。我追個犯喺地下水度追到美神閣，喺個 lift 度跌咗落嚟。冇可能，冇可能，冇可能。你會點知肯信？當年我第一日入重案，我見到條屍係咁嘔。耀 Sir 同我講啲咩？撳住啦，內關穴，只有啊。跟住，跟住句啊。內關穴。耀 Sir， 佩傑同我個女而家喺邊？打見佢哋。我同阿嫂好耐冇聯絡啦。咩意思？爸爸。阿嫂你好。哦，點啊？揾唔揾到啊？不過葉 Sir 已經發散晒啲人去揾㗎啦。阿葉 Sir 成日都咁樣，一查案咧就太投入，間唔時就會失蹤幾日咁樣㗎。佢應該轉頭就出翻嚟，你放心。嗯，好。當年你失蹤咗之後，阿嫂帶住星耀行勻全香港去揾你，佢始終冇放棄，相信你會翻嚟。小姐，我哋係芒果雜誌嘅記者啊。咁嘅，呢個我老公楊光耀，我而家淨係想老公快啲翻屋企，我同個女都好掛住佢。你攞住啊，女。冇事啊！對唔住啊，媽咪冇事啊。星耀，我哋一定可以揾到爸爸㗎，好冇？你相信媽咪。星耀，我俾你衫你冚住先。唔該。阿嫂啊，就嚟爆風球噶啦，不如我送你翻去先啦。其實你唔使日日嚟嘅，有消息我會通知你。唔使啦，唔該，我留喺度。但係你喺度都冇用，阿嫂。我驚如果我唔嚟，
你哋好快會忘記光耀。余 Sir， 呢邊。麥志雄而家喺邊？你失蹤冇幾耐，佢又俾人捉咗去小欖，後尾仲轉埋青山添。咩意思？有一日佢翻屋企，見到自己嘅家姐將自己所有嘢抌晒垃圾站，跟住開始發咗癲咁樣，同家姐嘈起上嚟，仲諗住用條狗帶勒死佢家姐。不過好彩，佢阿媽及時翻到屋企制止一件事。你估都估唔到啊！上到庭嘅時候，佢阿媽竟然同個官講：我仔有精神病，判佢入青山啦，等佢唔好害人害物。咁而家條友係咪清晒？佢入咗青山之後就冇再發生嗰啲麻醉針殺人嘅 case， 所以我哋更加懷疑佢就係個兇手。但我哋唔夠證據啊！你住我度先啦，其他嘢我再幫你諗。上車啦！喂，爭啲唔記得，計下數啊，葉 Sir 都6條嘢咯喎，喺邊啊佢？佢退休啦，不過翻驗咗一次，續咗5年，今年就 last 1年。幫我約佢出嚟。喂，我個 UC 出咗事，上車。嘉琪，唔好瞓啊！嘉琪，醒啊！嘉琪，嘉琪，嘉琪。昨晚喺碼頭涌道有一名男子身中多槍死亡，死者有黑幫背景，警方現正從黑幫仇殺方向調查。葉 Sir， 姚 Sir 到咗。佢真係姚 Sir。25年，我以為死咗。喺你嘅世界25年，喺我嘅世界2日前啫。當年點解你唔聽我講喺呢度查單落去？你知唔知咁多年我一直怪自己，點解唔睇住你？我都唔知點解我一走咁多年㗎。你真係20幾年一啲都冇變過，即係講都冇人信啊！我都係咁話。哇！你係走晒樣啊，啲頭髮白晒，啲鬚又白埋。以後有咩打算啊？復職。我就係查得你還殺人案，只跌到嚟2018咋。而家揾唔到2母女啊！我諗我一定要破到單，我先翻到去。你要幫我啊！你失蹤咗20幾年，突然間出現翻，點同人解釋？唔通同人講話你20幾年前翻嚟㗎？邊個信？葉 Sir， 我死咗 UC， 未怕升牛好生面頭。冇可能！你覺得冇人認得佢咩？點會冇可能啫？佢個環頭下面全部都係僆仔嚟㗎嘛，都冇老差骨，點認啊？電腦入邊有晒 UC 資料嘅，記錄可以改㗎嘛？你係行動處 SACP 喎，咁高級，唔係改唔到啊嘛？你知唔知你講緊乜嘢？你犯法啊！查唔掂至揾你啫，唔係揾你做乜啦？20幾年前，
成日俾炸彈我插，估唔到20幾年後都一樣。喂，到 send 個 UC 資料過嚟。有肚腩啊？有。腹肌嚟㗎。睇緊晒。我 send 咗啦，你 check 下。你兩個咪夾定啊？我跟阿家傑，好好休息下。伙計，我應承你，陳家傑會係個好警察。姚 Sir， 你而家嘅身份係陳家傑，冇穿崩啊！2018咧，好多嘢都唔同咗㗎啦。而家換咗新 logo， 行啦。喂，關哥喺邊？裝住香先。室內禁煙啊！做咩嘢你好緊張啊？介紹伙計俾你識啊！好 nice 啊你哋。喂，介紹翻俾大家識，新嚟嘅伙計陳家傑，神區我哋嘅沙展。喂，以後大家自己人啊！呢個輝仔，有咩電腦嘅問題記住問佢。係啊，有咩手機、電腦要整啊，隨時揾我啊，成日都幫佢哋整嘅。阿招啊，全 team 最細就係佢。阿招，有時間嘅話跟呢位先學下嘢，佢會教到你好多嘢。Yes sir， 睇先個款都有粗開喎，一齊玩咯。唔使啦，食多啲雞胸肉得㗎啦。喂，唔係啊嘛，你認真㗎？得啦，留俾我教啦。係，我哋嘅 SIP 張天明，歡迎。不得不相識，介紹個師姐俾你識。唔使啦。喂，行啦。係咪同我玩嘢啊你？有料你 charge 我。點啊？一齊。劉 Sir， 呢條友死都唔肯講佢大陸喺邊。點啊？成明，等佢自己啃晒，你啃唔啃得落啊？唉，口渴啊！阿 Sir 有冇可樂啊？冇啊？咖啡奶茶有啦啩？都冇啊！咁大間差館，水有啦啩？係咪雙水啊？係啊。嚟啦，慢慢飲啦。喂，係咪飲啊？做咩你？停手啊你！審犯啊！你咁樣審一世都審唔到啦，係咪啊？你警察唔係古惑仔啊！兄弟們執生啊 ，Superman 啊！喂，一 team 人，神區帶佢入房先。Yes sir。死到未啊？起身啦！咩咩啊？你唔好嘈啊！我邊度嘈啊？跟落房，坐低先。搞咩姚 Sir？ 咪同你講咗啦，今朝嚇有冇嘢我難做至得㗎？喂，唔好講其他嘢先。出面嗰條男人鋪啊，陀手冧腳，仲要冇槍嘅，調走佢啦。1995年女警可以陀槍㗎啦。海晴喺加拿大翻嚟嘅，喺狗仔隊好 fit 㗎。海晴，點啊張 Sir？ 嚟緊你派家傑啊！張 Sir， 你知唔知頭先你咁樣做咧，喺2018年會俾人撲到你冇得撈？咩年代都一樣㗎啦，都係兵捉賊年代啫嘛，係嘛？咁你仲需唔需要陳家傑呢個身份啊？嗱，我明嘅。以前你阿頭講嘢大大聲，但係今日喺呢一度，你係最靚嗰個，麻煩你忍一忍，放低隻腳落嚟先啦，放翻對腳落嚟啊，陳家傑。張 Sir， 我唔想同陳家傑做 partner。咩問題？我同佢夾唔到啊！
陳家傑做 UC， 冇話佢睇好正常。你做開狗仔，跟蹤係你強項。況且成天人做嘢，你最細心。你先話你懷疑佢唔乾淨。總之有啲咩，直接 report 我。嗱，呢度有個密碼鎖，個密碼就係你失蹤嗰日0528，咁你加個井，咁就開到啦。點啊 ？OK 啦，係咪 ？OK 啦。喂，叫阿姐上嚟打掃下。安全屋啊！你估酒店咩？你有個臥底身份先得住嘅咋，姚 Sir。嗱，呢個年代出街可以唔帶銀包，但係唔可以唔帶手提電話。電話？咁細部嘅？而家啲人好中意講電話嘅咩？手提電話而家嘅主要目的咧，唔係我哋講電話。唔係講電話咁，仲影相咩？係啊！而家電話攞嚟影相、拍片、睇電視、睇戲，好多嘢都得嘅。嗱，望鏡頭。係，望鏡頭呢度，鏡頭呢度。得。嗱，係咪啊？好清啊！喂，又諗住摸數條天線喺邊？冇天線嘅嗰啲。光耀，點啊？有冇人懷疑你啊？唔知喎。喂。係收到，即刻過嚟。姚 Sir， 你記得當年你話我腳頭唔好，入咗3日就整單老謀？記得。你勁啊！你破咗個紀錄啊！你半日唔使就有單。嚟睇後啲，睇後啲，睇後啲。冇嘢睇啊！睇後啲。喂，做乜？架撐啊！咩架撐？保護現場 DNA 啊！咁 Q 麻煩嘅唔係嘛？想啦，煩。歐 Sir， 係。死者個名叫馬福榮，59歲單身。根據街坊講，佢係全職炒樓，呢度個個都叫佢做炒王。OK， 麻煩晒。喂，我教你幾多時撳住內關完啊嘛？海晴，帶朝出去，順便睇下間屋有冇其他可疑嘅地方。知道。喂，阻住做嘢啊！咩情況？單憑環境證據嚟睇，死者好有可能係沖緊涼嗰時玩手機，而手機仲係叉緊電。手機唔小心跌咗個浴缸，導致佢觸電致死。另外喺個廳嗰度仲有半支飲緊嘅威士忌，亦唔排除佢飲完酒沖熱水涼，導致血壓上升，心臟負荷唔到而暴斃。太醫啊，有冇他殺嘅跡象？暫時我答你唔到，要驗屍先知。唔該晒。唔該。阿 Sir， 我出去先。神區聯絡機電工程處 check 下間屋有冇其他地方漏電。Yes sir。做咩？做咩啫？你唔驚啊？有咩？20幾年啦，咩都見慣啦。就你教我，我係關月啊嘛。白痴仔，咩意思啊？冇用啊！喂，2018年現場任何嘢都冇掂。根據我哋嘅判斷，死者係意外觸電，電流嚴重干擾心臟跳動，導致心室性心動過速。致死原因係心律不正。咁即係死因無可疑。係啊。咪住先，會唔會係俾人殺死咗，佈局成意外㗎？案發現場都冇打鬥過嘅痕跡。咁馬福榮身上面有冇明顯嘅傷痕？冇，但係死者身上出現咗炎症反應。咩炎症反應？不如咁樣講啦，人體接觸電流會誘發炎性反應，白血球會湧向受傷嘅部分。而死者身上嘅皮膚如果呈淡黃色，但係又冇出現炎性反應咧，我哋可以斷定為死後觸電。
相反，如果死者嘅皮膚變深，但係同時出現炎性反應，咁證明死者觸電之前仍然係生存嘅。同埋，我哋喺死者身上發現咗幾個針窿。咩話？我話我哋喺佢身上揾到幾個針窿。針窿喺邊啊？係咪頸後面？唔係，係喺佢嘅腹部。根據以往嘅醫療記錄，死者生前患有嚴重嘅糖尿病，佢每日都要打胰島素嘅，所以腹部有幾個針窿其實好正常㗎。老細，幾錢張啊？20蚊張啊！哦，咁我要呢張。李小龍25蚊喎，算啦，20蚊賣俾你啊！靚妹，請你飲杯凍奶茶。咩靚妹啊？大家咁高咁大，做得邊緣人，預咗俾自己個伙計懷疑㗎啦。咩邊緣人啊？邊緣人喎，佢哋講我底喎，咪冇睇過係嘛？你係咪講無間道啊？咩無間道啊？劉德華同梁朝偉冇睇過？你咩年代㗎？喂，點啊？聽講你好 fit 喎，問你幾條問題啊？好啊，問啊！頭先買咩海報啊？李小龍死亡遊戲。咁買完海報之後，我個銀包擺右邊褲袋定係左邊褲袋啊？喺心口啊！做咩要問啊？成條摩羅街有幾多級樓梯？你咪玩我啊！跟住我做咩啊？搭順風車啊！反正要跟住我噶啦。嗱，俾個機會你送我去馬福榮屋企。你有發現呢邊啊？你翻嚟做咩啊？馬福榮案發現場件衫我揾極都揾唔到，自己揾過，垃圾桶都藏埋，就揾極都揾唔到，一定仲有料到。
有料到。咩啊？無針注射器嘅單，件衫一定俾人攞走咗。你意思話呢單 case 唔係意外，係謀殺？個叔叔死得好慘喎，點解要咁樣做啊？佢抵死㗎，我仲嫌折磨得佢唔夠啊！咁點解你要對付個警察叔叔啊？你唔驚佢捉到你咩？你有冇玩過兵捉賊先？有啊，但係啲同學成日蝦我成日做賊，都未試過做兵。傻仔嚟嘅，做賊先至好玩啊嘛！你睇住嗰啲警察好想捉你，但個個捉你唔到，然之後俾你玩到氹氹轉喎，唔過癮咩？但係而家唔係遊戲喎，萬一俾警察叔叔捉到，要坐監㗎。不如你自首啊！自首起碼唔會坐咁耐啊嘛。我做咁多嘢，我就係想佢捉到我咋。我喺馬福榮間屋度揾到呢張單，胰島素無針注射器。無針注射，咁即係用完唔會有針孔啊？呢支注射器係喺馬福榮成日去嗰間藥房買嘅。冇針注射器並唔係冇針孔，只係針孔非常之細，只有0.17毫米，用眼係根本睇唔出嘅。但嗰日法醫話喺馬福榮嘅腹部有明顯嘅針孔印，即係話法醫喺馬福榮身上揾到嘅針孔係極之不尋常。佢買啫，唔代表自己用噶嘛，送俾朋友都得啩。又或者佢覺得唔好用咧，用翻支普通針筒都得噶。我去問過老闆，老闆話馬福榮話注射器好好用，仲話要介紹俾朋友。但係你揾唔到個注射器啊嘛？如果馬福榮覺得咁好用嘅話，佢唔會收埋喺啲咁難揾到嘅地方。係就係收埋，不過唔係馬福榮自己收埋，係個兇手收埋。我喺馬福榮出事嘅案發現場揾極都揾唔到佢件衫，我懷疑係個兇手攞走我件衫。點解個兇手要攞走件衫咧？因為個兇手唔想警察揾到有針孔嘅衫。大家有冇諗過，成單嘢有可能係個兇手用針筒向受害者施襲，將現場佈局成觸電致死。個兇手知道馬福榮每一日都要打胰島素針，就算腹部出現新嘅針孔，都唔會有人懷疑。但係佢估都估唔到，馬福榮居然轉用咗無針注射器。既然計劃已經開始咗咯，冇得翻轉頭，佢咪唯有攞走支注射器咯，假扮成馬福榮依然用普通嘅針筒，穩陣起見，佢仲攞走埋件衫添。其實我都覺得馬福榮嘅死係有可疑嘅，所以我叫咗法醫重新驗屍。今次驗到佢體內含有微量嘅麻醉藥成分殘留。麻醉藥咩成分 ？Midazolam。同25年前有冇一樣？咩25年前啊？25年前，我跟過一單連環謀殺案，個兇手係用麻醉藥整埋個目標，再用唔同嘅方法殺死佢哋。而佢用嘅麻醉藥就係呢一隻。而當時只有一個疑兇，佢叫做麥志雄。不過我哋唔夠證據，所以坐佢5日。後尾因為佢有嚴重嘅精神病，俾人送咗去青山。即刻去青山索料。係麥志雄。麥志雄係咩人嚟㗎？冇聽過喎。咁多年都係住青山。印巴佬嘅驗血報告出咗嚟啦，體內有微量嘅麻醉藥。除咗印巴佬之外咧，仲有3條屍，黑鬼添、社工張家健，仲有律師嚴華。3條屍嘅頸背都有針孔，好明顯就係連環殺人案。兇手利用麻醉針
令到目標人物失去咗意識，然後再用唔同手法殺人，扮成黑幫仇殺，跳樓、意外墮海，等我哋唔會懷疑係同一個人犯案。但係諗下喎，印巴佬揸人周身賭債，會唔會係啲財仔懟冧佢掉落海啊？財仔通常人還錢嘅啫，唔係要命噶嘛。嗱好啦，當係財仔真係要冧油，會點諗啊？劈佢咯，咪咯，直接劈油啦，使唔使麻醉針咁刁鑽啊？我問過嚴華精神科醫生，佢話嚴華近排病情好穩定，睇唔出佢有自殺傾向。我都去學校 check 過，張家健咧喺智德中學做咗5年嘅駐校社工，咁佢喺學校咧又好受學生歡迎嘅，平時唔煙唔酒唔賭，又冇欠債，個底係好乾淨。律師、社工、印巴佬，佢哋有咩拉能啊？劉 Sir， 我問過青山醫院，佢哋話麥志雄2日前出咗去拜阿媽，跟住就走甩咗，冇再返過醫院。麥志雄走甩咗咁大鑊，你一啲風都收唔到。姚 Sir， 對你嚟講係尋日嘅事，但係對我哋嚟講係25年前嘅事，冇人 care 㗎啦。麥志雄只係個疑犯，就算青山係佢報咗警，啲伙計只會當麥志雄係一個走失咗嘅精神科病人。MPU 嗰邊有冇攞到？啲伙計喺殯儀館睇過，佢根本冇去拜佢媽。嗱，條仆街走甩咗2日，馬福榮即刻俾人懟冧咗啊！夾都冇咁準啊！時間吻合嘅，但我哋冇證據釘死佢喎。嗰晚約我拉到個仆街去，而家仲喺赤柱踎緊。江耀，你係咪真係肯定嗰係麥志雄？就係呢把刀，有血喎，姚 Sir， 可以拎去驗 DNA 喎。DNA 係啊，而家好多案都係靠 DNA 破嘅。政府嘅化驗所裏邊嘅資料庫儲存咗好多發現到疑犯嘅 DNA，聽日等我拎個驗下。